今日去撚樹，路過中野去掃佢個街，行晒成條街，結果冇晒小店，求其食咗個章魚燒就走，唔識坐巴士唯有行路啦，又行返半個鐘先。行到一半見到地藏廟有冇人知係咪等於土地公？終於行到，阿叔不行了。得個睇字，冇得銀。2000 yen 一個人入場費，包支嘢飲。自轉咗10幾分鐘。想逃走的鼠。跑個圈返嚟再試。OK 放棄。啲牙真係好大力，難怪唔俾摸。呢4隻嘢有嘢食先起身。會爭食，好搞笑。仲識推人落街。搵笨七土撥鼠唔係啲女要去都唔會去。完。